是但啦。睇下有冇人啦，唔知啊，得唔得？有冇人聽唔聽到喂，hello， ？Hello，聽唔聽到？見唔見到？睇到知唔知道做乜鳩？知知唔知道我哋喺度做緊乜鳩？係啦，睇下我冇扮先。㗎，真窮。唔係啊，你係扮窮版，突發扮窮，突然扮窮，中意突然扮窮又得，立即扮窮亦得，得咗。冇扮啊！總之就成日都扮窮，頂你個肺！成日都扮窮嘅陸龜又嚟啦，又嚟同大家見面啦。頂你個肺！你收聲！龜突發扮窮，扮高高高。呢個窮點打氣啦？你唔止啊！你仲要你爭人㗎，要答呢個加翻個 hashtag 先。兼龜答 D 榜點算？點算好？好得，跟住就，咦，居然好嘢喎！播而家真係黃人大赦喎，播啲咁嘅嘢都冇俾人 cut，所以唔知可能一講完呢個就冇咗啦，即刻俾人 cut。陸龜突發扮紅版高高，唔係冇啦，呢個就慳龜。Live 龜答啲檔點算好啦？係啊，係窮咯，可以點？唔係㗎，啲人實會問你點算好㗎，你一定要講㗎。喂大佬你要向唔係，你要向住反正咪已啲經開咗 live 㗎啦嘛，好似咁咪喺循例講真正嘢之前，咪循例講兩句先咯，係咪？咩啊？咩循例講兩句唔係啊？你唔好諗住咁樣借頭借路就走得啦因啊！為你而家實際上已經 live 緊啦，係咪？唔，你實際上 live 緊，但係你唔可以咁 hea 噶嘛，你要等啲人坐定定喺度先至出玻璃噶嘛，你黐線嘅，你想咁樣就走甩啊！你真係太過便宜啦，冇啦，唔使諗啊，唔使諗啊，你唔好諗住可以咁樣輕易就便咪話我宜細聲咯。喎，有人話。係啊，話你細聲，睇下先。好，較大聲啲啊！咪都32個人坐咗喺度啦。32個都可以多啲噶嘛，貪心噶嘛。呢個係做人都係總係貪心嘅。咁樣好唔好啲？好唔好啲啊？其實會唔會係你支咪 volume 要較大啲咧？即係你嗰邊啊？點較大啲咧？呢個好問題。睇先。係咪控制台較啊？係，喺個控制台應該有一個叫音量嘅，或者你自己 test search 下。先啊，我揾咗控制台出嚟先。呢就係叫捱更抵夜，好玩。潮算罷啦，你呢啲相比起其他36龜好細聲，龜冇聲添喎，有人寫。喂，有冇聲？你整大啲啦。我揾緊佢出嚟，等陣。睇下先，控制台邊度啊？死啦！你其實喺 test search 度揀
呢個叫咩？死啦！開啟音效設定。音效啊，喺個聲音誒耳機度睇下先，空間音效進階等級個耳機。啱啊，但係耳機呢個唔係喎。testing 1 2 3喂 testing 1 2 3 4，得唔得？得唔得？我聽就冇問題，但係點樣 output 個字點樣教咧？output output output 個字。哇！教最大㗎咯喎，而家好啲啊！而家好啲啦。其實教最可能大㗎咯唔係，其實你可能最重要嘅係你自己個。哎呀，咁 Timmy 梗係啦，琴晚得6條友啦，連埋半慳，梗係咩啦？琴晚其實係開咗個突發嘅，就唔係突發嘅，係啲只不過好老土用 Zoom 嚟開咗之後，就想試下咪，跟住就喺內堂度問咗人，講幾句。係啦，講咗幾句咁樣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好。我係自己度 share 埋就算啦，咁就係咁先啦。好，開波啦，講咗先啦。其實都唔先啦，唔特別唔特別40人咁滯。預唔特別預會超級多人㗎啦。好，咁就上次開 live 係一個禮拜前喎，好似係。係。一個禮拜前我哋係都係睇淡啦，中間有少少希望，但係埋尾計數都係麻麻地嘅。嗯。咁event wise 就咩啦？要封嘅都知道要封嘅都封晒啦，差唔多。除咗個別死硬唔係好死硬派唔係好肯封，例如阿林鄭之外，好似係。咁該封嘅都好似封晒咁滯啦。新加坡都未封啦。OK。咁叫做 event wise 呢度。咁event wise 其他就其實就大陸數據啦。嗯。咁即係期待已久㗎啦，1、2月嘅數據，因為1月就話疫情就冇咗啦，咁得翻2月。嗯。即係1、2月一齊出啦，咁終於今個禮拜頭出咗，咁就等先，你講到嗰度，我要拎翻啲嘢出嚟睇嘅，係啦。唔係咁咁就簡單一句啦，就係話佢大家預計都係唔好㗎啦。嗯。即係同埋大家都知道佢會做嗰盤數出嚟㗎啦。嗯。OK，做咗盤數出嚟㗎啦。咁但係都冇諗到就係做咗盤數之後都係叫做比市場預期曳一截嘅。嗯。個曳一截嘅程度係講緊無論係講緊社零啦、社會零售銷售啦，還是係講緊個固定資產投資都好咧，都係講緊-20%、-25%嗰種 range 嚟嘅。咁當然地啦，佢哋可以有一個好大嘅理由，點解會做到咁曳嘅？咁即係而家做得低啲，咁之後彈就會彈得高啲啦。咁但係 even 你都知佢哋啲衰嘢㗎啦，係咪先？即係總之有咩衰嘢就一次過做晒啊嘛，去到某個位。kitchen sink 啫，即係其實即係一炮過。但係 even 我哋即係外行人睇到即係外行啦，係我都唔識嘢嘅。咁睇都知道其實就唔止-20%啦，即
即係無論以佢哋嗰個咩污染 indicator 又好啊，嗯人啊車啊，佢哋做啲乜嘢啊呢種狀況，睇其實全部人都係歸咗喺屋企，咁冇消費可言，冇 investment 可言，其實成個醫院零嘅 OK actually 唔係零嘅 OK 即係正常20%咯，30%都 OK。咁但係啲 range 嚟講，其實負20%已經叫做比起實際情況已經叫做好啦。呢個第一樣。第二樣就係 even 我講緊負20%、負25%，官方可能叫做哇好曳嘅咯喎。咁但係其實除非你3月係嚟一個正3%嘅大反彈嘅啫，如果唔係 otherwise 其實 Q1 係一定係收縮嘅，收縮水平啊多少就當然你啦，官方可以做數啦。但係如果我講1、2月社零固定資產都係負20%樓上嘅話咧，其實你好大機會 Q1 係負12%樓上。嗯。即係淨係因為 Q1 裏邊1、2月佔60%啊嘛，3月佔40%啊嘛，1月農曆年低咗，即係斬低咗一截，咁所以個佔比冇66%咁多啦，咁得60%。咁你60%，咁你照成翻20%，咁起碼你嗰個12%樓上嘅嗰個 contraction。咁當然你啦，即係外界就都知道大陸唔會咁順攤俾個負12嘅，即係好好睇睇都會可能負5、負6啦，我當你係咪？係。咁 maybe 我哋可能會聽到出嚟，下個月中見到大陸官方條數話，哦 Q1 負6咁，聽住先咯。即係揦翻炸沙上嚟就，但係其實佢 Q1 負6都其實篤數都要篤得好緊要先得嘅喎，因為你舊年嘅你呢個係按年嚟噶嘛，即係同比嚟噶嘛，咁大佬你舊年呢個時候係無風無浪冇盛噶嘛，啱啊6%，如果佢單6%，咪即係當一般正常情況下，當你回復前年情況咯。咪即係唔係啊？嗱，如果你用翻 utilization，你用翻 utilization 嘅角度，咪即係94% 復工啦，咪黐撚線㗎？你覺得佢做唔得出啦？我覺得佢佢督得出，但係我諗啲人都唔會，即係而家啲是單人都條命都矜貴咗噶嘛，佢唔會真係同你咁樣揾命搏噶喎，即係實際上肯定係假數啦。即係雖然你話跑數還債係真，即係因為有好多企業債都頂唔順啊嘛。咁你再冇 cash flow，其實大家心照就懟死你個債先，就即刻執骨㗎啦，唔使講咁多嘢。但係個核心嘅問題就係佢自己同埋佢自己其實係啦，撈唔到個問題。其實而家嘅狀態就係其實佢哋一路 keep 住就係靠錢頂住個市，希望令到啲人唔好冧住。但係到底幾有效幾耐，其實唔知嘅。唔係嘅，其實另外一個講法嚟嘅，就係話點解係1、2月即係點解1、2月都仲可以唞，但係3月復工咧？另外一個講法就係其實1月尾開始一瀨嘢嘅時候咧，咪是單咪即係人行咪做咗個所謂咩1.2萬億逆回購，跟住咪放水嘅。咁然後跟住咪後面咪跟手有一堆嗰啲咩抗疫基金啊，剩嗰啲咁嘅嘢噶嘛，即係簡單講就係借俾啲行啊嘛。咁我聽過一個講法咧，就係其實咧，佢哋嘅玩法就應該係你就當是單官方就用經過銀行系統就放啲錢俾堆企業，就今次就係國企同民企都有份嘅。但係基本上個做法咧就係放2個月嘅 working capital，就放俾佢哋，就話即係大概假設就係拿住啲舊錢咧，你可以繼續出糧，繼續俾啲工人，就等佢你2個月就唔冧，咁我哋就頂2個月。咁但係個問題咧就即係如果你其實你睇翻條數咧，點解話而家同你講大幅度復工咧？就係咁你1月尾就係過年啊嘛。咁啊，啱啱好2個月到期咯。所以點解就個個都 target 就話4月復工，就即係好似講到唔復工一定死，就因為其實而家就係嗰個夾住咗嗰個情況，就係你要不俾武漢肺炎殺死，
要不就你冇錢餓死，就二揀一嘅啫。咁所以就會出現呢種咁嘅嘢。咁如果用你頭先嗰個講法，咁3月係的確，但係都唔會喎。你如果3月個負6%嗰個都真係肯定，即係假設係單息嘅話，就真係篤數篤到阿媽唔認得嘅喎。因為而家呢個 冇人話唔 moment 得，都肯阿媽都唔認得，定唔得。本來都已經得到阿媽都唔認得㗎啦。OK，1月、2月，你負20呢個數，你係咪真係信啊？我問你，咁梗係唔係啦，基本上已經 frozen 咗㗎啦，即係 close down 咗㗎你基本上啦。你1月第4個禮拜開始到2月最尾個禮拜，單頭20、5個單禮拜，60都信啊！你不咁過唔至於嘅，你有3個禮拜正常。唔係，不過佢有係啦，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佢有樣嘢講得通嘅。咁你而家攣埋炒埋1.12月就係、其實成日都講緊個問題，就係放假啊嘛，農曆年放假啊嘛。咁其實有一個好處嘅就係農曆年放假有2個禮拜，其實係舊年都係冇嘢搞㗎啦，工業。咁佢咪用嗰樣嘢咪即係稍微拉低啲咯，因為舊年嗰個 唔係咁你 base 起碼，但係你冇正路嚟講，咁緊要。起碼都負30-40嘅，咁我覺梗係得真係唔錯。啦，真係黐線嘅咩？即係呢個基本上都係揾嚟講嘅，即係你負20呢個就係一定係篤㗎啦。咁好啦，你講埋先，蝕單呢 part，咁跟住點咧？接單，喂，我睇唔到條 link 喎，你 show 翻條 link 先。啊，雖然已經講完呢兩條。係，sorry 啊，我要唔緊要，咁第3條 link 啦，因為其實直接落。我要呢個係啦，我 share 俾你睇嘅，係好，繼續請咁啊。啊，頭2條可以刪得㗎啦，其實已經。係可以，即係呢條同埋呢條啦，係。同埋呢條啦。係啦。好，咁跟住咧就到呢個啦，係咪？第3條。係啦，禮拜5朝頭早就有線財經資訊台。啊，都唔係佢第一嘅，第一係咩啊？死啦！咩啊？死嗰個咩咧？嗰個邊個地方第咧？一唔記得喎，好似第一其實理論上係我哋 group 傾先嘅，跟啊，住好似係，知爆新聞然後知爆新聞直播室就 follow 咗，然後我都跟住貼咗條 link，不過我就冇講到發生乜事。係，然後就比較大範圍嘅咧，就係有線財經資訊台，然後就上連登啦。咁啊，其實就講緊2月用戶數字都700萬啊嘛。係，你唔好咁樣跳先啊，你跳晒 step 咁樣，我講咗先啦，就係薛單移動係啦，中移動就出咗呢個2月嘅數，咁就個用戶數咧就縮咗，即係整體 overall 就縮咗，講緊700幾萬啦，係。人咁樣。700幾萬戶，咁咧就同平時嗰啲數咧就好唔同嘅，咁樣係啦，咁就於是就開始有啲人就諗個問題，就係話咧，咦，喂個數據即係用戶急跌，就啲人就喺度估，咁會唔會咧係其實個即係實際即係死亡數字就高過官方，就死咗就交唔到月費咁樣啦。第一，死亡人數一定高過官方數字，呢個唔需要擔心，唔需要質疑嘅。係。即係你質疑佢官方數字，你質疑佢官方數字呢個真咧，呢個係先係正常嘅。官方數字係真咧呢樣嘢咧，你如果你真係信嘅話咧，你應該要去驗個腦先。OK，咁啊，第二樣嘢就咁當然就係啦，好合理嘅一個推論就話，喂，大佬係死咗唔係即刻 cut 噶嘛。你通常都係再過多2-3個月，尤其是你諗下，仲要武漢係人都知道有啲係冚家產嘅狀況，一個都冚家產嘅。咁你諗下咁嘅情況之下，你點會可能係2月死完，跟住2月就全部 cut 晒咧？冇可能嘅。Understandable。即係所以就係之後先再慢慢 cut。冇錯啦，呢個就係一件事啊。但係第二件事就係話，當然地啦，你今次咁大規模死人嘅時候咧，都有啲人都係有 footage 就話，其實咧 keep 住係有一啲咁啊 keep 住死咁多人，咁佢哋啲手提電話點算咧？因為好多時都係更新啊或者乜噶嘛。咁個大規模清理，咁個時候可能同時間都焗住要，因為somehow都要處理咗佢噶啦，唔好可能話我同你
幫你交2-3個月咁嘅電話費，唔會啦，冇人咁做。咁可能清退又好，點都好。咁呢 could be 啊 part of the reason 就係點解會700萬呢個數字，有一部分可能係真係死咗人，有一部分咧就另一個原因就係其實有一堆企業已經係執跳咗粒死咗，然後啲人嘅公司機就 cut 埋。你唔理解到個邏輯啊？舊年年尾其實個經濟已經知道唔好，跟住捱到過年，斬咗間公司佢，回埋張卡俾電信公司。呢個 part of the reason 點解會去到700萬呢個數？OK 嗱，即係我都咁理解嘅嗱，即係講翻啦，咁網上面其實有啲就好激進嘅個講法，個 price 法就係話，即係700萬咁啊，哦原來呢條先係真數嚟嘅，即係以後就即係直頭講到好似以後我哋都唔使煩㗎啦，我哋睇住西移動嗰三間電信條數就知道少咗幾多㗎啦。咁但係其實咧就我自己嘅睇法就覺得，即係本攤就覺得係 mix 嘅。點解咁講咧？mix up with 咧就係頭先講啦，即係真係有人即係釘咗咁就 cut 卡，咁呢個都真。咁但係另外有部分我覺得就係即係既然頭先講啦，就可能公司卡 cut 咗啦。咁但係仲有一樣嘅就係其實咧喺大陸都唔少人其實會行雙卡嘅。咁佢可能雙卡就係一張就係綁住佢哋自己，即係愛嚟做支付嗰啲，即係咩支付寶啊，嗰堆咁嘅嘢，嗰個卡 number 咧就即係除非釘一個，如果唔係都應該會留嘅，繼續喺度嘅。但係另外有一張咧就係可能係啲即係純愛嚟貨流量啦，即係啲手機嗰啲網絡流量啦，又或者譬如跨省講電話嗰啲就會平啲嘅，咁佢哋就成日都會有咁樣兩張嘅，咁你就當係即係一公一私又得，又或者你當係一個係 expandable 啫，即係好似我哋即係加 plan 嗰種咁嘅形式，咁但係個情況就係好嘅時候就。即係正常好嘅時候又冇所謂啦，咁你而家又封城又呢樣嗰樣咁樣，即係基本上你都完全都喐唔到出去㗎啦。即係我依家都仲聽到好多其實係講緊啲二線鎮仔都其實都仲係封嘅，不過就即係講緊係2個禮拜前嘅料啊，而家就反翻轉有啲講法就話解封都解唔切啦。咁但係總之嗰陣時嘅情況就係封嘅，咁你都足不出戶，咁你仲張卡你仲愛嚟幹什麼咧？咁所以其實嗰個 cut 卡都有嘅，咁亦都有啲人講嗰樣嘢就係話做乜鬼嘢要 cut 咧？你好人好姐，即係一個月唔出門口你都唔會即刻 cut 啦。咁但係調翻轉個情況就係呢樣嘢都反映其實即係都幾鑊咯。即係可能實際上嗰個情況，即係可能下崗嘅程度啊，又或者頭先陸龜講，即係啲人冇得撈啊，公司執笠啊嗰個程度，可能會比我哋想象中會再勁咗咯。咁呢個係有即係我覺得有少少參考性，但係因為嗰粒數太 mix 啦，你就如果直接邊個數係呢個數裏面有幾多係邊樣？當佢哋啦，邊個人走去信官方話成死咗3000人呢個數，就第一樣嘢捉佢驗腦先啦。OK，對唔住。係啊，即係如果你直接你覺得係嘅就唔啱啦，但係亦都調翻轉頭講就係你直接將嗰個跌咗嗰粒數就話死咗好多人㗎啦，咁即係如果下一鋪即係下個月再跌2000萬就開香檳，雖然我都可能會，咁就又好似有少少跟車太貼嘅，如果呢個講法咁樣，咁所以就係啦，即係我覺得可以作為參考，但係就不宜攞嚟直接咯，即係不宜攞嚟直接講就又死咗7球啦咁樣，即係就好似有少少多咯。咁你講嘅你係咪你就主要講呢 part？因為我都解釋翻同大家解釋翻先。我今次呢個係你當係突發 live 啦，又或者係其實想做啲短嘅，係主要係直接回應近排嘅市況或者一啲好 ad hoc 嘅經濟嘅嘢嘅啫，就唔係話想俾啲好長嘅講法同埋睇法嘅，所以其實個時間上面都唔會係好耐嘅。
你見我哋而家都講半個鐘嘅啫，咁可能即係頂多都係講多陣咁就跟住答問題收皮咁樣，即係唔會好似之前嗰啲個幾鐘嗰啲嚟嘅。咁你講你嗰 part 係咪講完啊？差唔多。差唔多啦，我呢度。OK，咁好。咁咧就我咧就講我做少少 update 先。頭先我落咗個咩位嘅俾大家係啦，我頭先貼咗條嘅，我同你講就話叫你如果有問題就趁而家問，因為我哋好快講完就清問題就收噶啦咁樣。咁講翻到我啦，我咧就主要講嘅係噏個市啫，俾你睇個市嘅圖嘅之前咧，就講翻少少先，因為好似上次講嘅時候都未有機會講得咁清楚嘅，大概個 picture 咧就係呢兩個禮拜啦，呢兩個禮拜主要其實懟落嚟全地球懟落嚟嘅嘢咧，就係一樣叫做 risk party 嘅 strategy，咁其實就係如果你哋有聽過咧，我以前都應該有唔同地方講過，就係達里奧，即係講緊Beachwater，即係橋水基金嘅 Ray Dalio 開始整出嚟嘅呢嚿嘢，咁亦都係其實出面好多叫做平衡基金嘅基礎嚟嘅，咁佢就係各樣嘢都有買，就係、你當個諗法咧，就係你同一個倉入邊有債券、有股票、有黃金、有 cash，咁然後就用一個即係用一個佢嘅計法咧，就係按個波幅，即係嗰隻嘢行得幾錯嚟決定佢買幾大嘅。嚴格嚟講就係嗰種嘢，如果嗰種資產係譬如好似黃金咁樣係喐得比較發得比較快嘅，佢就會買少啲。股票都係發得比較快，佢買少啲。但係債咧發得比較少嘅，咁佢就會買多啲。咁佢就用一個咁嘅方法嘅。咁而總之就係最終就係咁樣搞完之後咧，就係都係同所有嘅投資策略一樣啦，就係嗰樣嘢掂，跟住啲人就會匿啦。即係喂掂喎，賺到錢喎，借多啲，再借多啲，再借多啲。最好咧就係因為其實最正咧就係即係呢個世界成日有樣嘢就係看似望落就冇風險，即係咧我哋叫做向下跌就唔多喎，你向下跌3% 嘅啫，向上咧就升10%，咁啲人好開心啦，咁然後好開心，但係賺10%就唔夠嘅，咁就會諗咁不如咧我借3倍錢，咁我咪最多輸9%，但係我贏就可以贏30%啦，咁樣即係就有呢啲啦，咁啊於是就個情況就係無論嗰隻基金本身就有做槓桿，佢啲客都有做槓桿嘅，即係佢啲客都可能會有，因為其實你譬如有少少銀行。有少少銀行底或者有少少銀行線嘅人都應該會知嘅，就係其實呢幾年咧都好流行嘅一個做法咧，就係可能走去買啲企業債，咁但係啲人就嫌買企業債咧就其實唔係好好味嘅啫，即係可能得4-5%咁樣咧就嫌唔夠和味，因為你要穩陣公司嘛，唔夠和味，咁點咧？咁就即係啲private banking 嗰啲即係私人銀行嗰班咁嘅仆街咧，就會度啲橋咁啊！阿乜生你咪借3倍咯，即係你原本係買100萬嘅，咁你就賺4-5%就嫌唔夠啊！咁你我銀行借多200萬俾你，咁你買夠300萬，咁你大概 notional 你都係100萬嘅啫，咁然後你結果碌翻嚟嗰個回報咧就triple 咗啦，咁你咪有15%咯，咁咪好似又穩陣又好，咁但係當然啲銀行就因為佢又有息又有 fee 收，咁啊梗係好啦。咁但係其實嗰班友咧就係咁樣就孭大嚟搏嘅，咁就即係之前都講過㗎啦。其實包括就算今次話瀨嘢，即係傳聞中瀨嘢啦，有啲人就覺得唔係啦，但係我傾向我覺得都應該走唔甩㗎啦。就係即係包括就係 Ray Dalio 咁講，即係包括佢今次可能真係 high 嘅嘢，但係佢都早喺1-2年前咧，其實都已經年半前都寫過篇文講咧，就話其實個 credit cycle 係已經去到尾嘅啦，即係話請大家去逃生啊各樣咁樣。咁但係無奈你都知有陣時有啲嘢即係都唔係你話要咁做就可以咁做啦。同埋因為其實我覺得有樣嘢比較大啲就係因為 risk party strategy 一個
重點咧係佢哋對個資產嘅波幅，即係頭先講啦，即係嗰個 volatility 咧係以佢資產嘅 volatility 嚟決定配置幾多嘅。而呢樣嘢真係差唔多係金科玉律嚟嘅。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成日都講嘅，就係、包括就係投資表現咧，都係只係過往嘅啫，就唔包括未來噶嘛。咁其實咧 volatility 都係一樣嘅，就係、歷史嘅 volatility 咧，就並不代表未來嘅。咁所以先至會有 best one 啦，即係會有黑天鵝啦。咁今次就係又開一次 best one 俾你睇啦，就係原來即係全世界都覺得啲債咧平時係喐好少嘅啫，就好穩陣嘅啫，跟住佢就整一鑊金嘅同你談啦。咁同埋往往好多時係啊，同埋往往好多時都係個問題咧，就係所謂中掟莫企啊，即係你全世界都覺得嗰樣嘢好着數、好爽，跟住個個都衝晒入去買咧，或者衝晒入去做咧，當嗰個 trading 變成一個好 crowded 嘅 trade 咧，跟住就會出事啊！即係呢個就係、亦都係冇辦法嘅事。咁但係即係無論如何啦，即係雖然我咁樣講完之後都講翻，即係講翻俾你聽個 reason 就暫時嚟講就應該係 risk party。但係雖然咁講都好咧，其實都係 risk party 都係好嘅，或者咁講，調翻轉頭咁講，你有辦法，即係一個人有辦法開一個方法出嚟，然後長勝將軍10幾年，咁就算呢一刻即係。只要唔係完全歸零，都還得實落嘅，我仍然覺得，即係都係勁嘅，即係你不能夠否認。咁但係就而家講緊個 case 係話會有呢樣嘢啦，咁然後呢樣嘢個去槓桿個結果就係因為佢係積咗10年嘅，即係十年10幾年嘅槓桿，然後一次過殺落嚟，其實佢就會全方位地將債啦、股啦、商品啦嘅價格都一次過拉落嚟嘅。咁其實結果咁樣拉落嚟，會唔會撻死咗其他嘢咧？因為其實對上嗰次金融海嘯都係咁嘅，就係因為 subprime 咁有好多人借咗一大堆嘢，聽唔聽到？聽唔聽到？聽到。O.K. 即係因為 subprime 即係次按，咁就有好多人就用 subprime 呢個方法就孭咗一大堆嘢喺度，咁然後就係結果因為又係 liquidity 即係要水，咁就一次過就瘋狂咁樣沽貨，咁而佢結果沽貨咧就係佢沽咗落去，令到某啲關鍵嘅資產價格落到某啲位咧，咁。而家啲金融機構始終都仲係要 mark to market 嘅，咁你一 mark to market 推到落去咧，你原本都仲係即係你原本都係叫做 capital 會多過 liability 嘅，即係你個資本會多過負債嘅，咁但係就可能會瞬間變成資不抵債啦，即係大家要小心嘅就係，我覺得係有啲機會嘅，再落去呢下。你行開啦，你陣間先至嗰度陣間先至收你皮啦，即係仲有人要問責你嘅。咁呢個啦，咁而呢一度之餘咧，我覺得另外有一樣嘢好緊要咧，就係個油。咁咧，其實個油係應該要開圖先得嘅。Oil price 啊，哇，好嘈。Oil price trading view 先好 crude oil 啦，個問題係咧我都發覺而家咁樣好啲，即係你哋其實又唔係睇唔到我衰樣嘅，但係又睇唔到我成個好大嘅衰樣。喂，聽唔聽到？成個好大嘅衰樣。唔係而家係我用咗個 browser 啊嘛，所以其實個右上角係見到我衰樣嘅，但係又唔係真係咁大嘅，放大俾你睇。咦？點解唔見咗嘅？嚇你停止共享啊！呢度係啦，跟住係啦，就係嗱，即係全個就係咁樣啦。咁啊睇完啦，冇乜好睇嘅其實係啦。咁啊做翻頭先嗰個 share 先，係啦，呢度繼續，因為俾你睇啊嘛。咁就個頭先呢個係啦，個油
就係我想其中講一個比較緊要嘅，因為咧而家個油嘅因素就係嗱，第一大家知道就係撻落嚟嗰下就係應該係呢一下嚟嘅，應該呢一下定係咦死啦，唔係喎，好似呢度，sorry 啊，應該係一炮過懟落去，係30幾懟落去呢度，呢一下撻落去嘅，咁總之咧就係個問題咧就係砰嘭一聲就因為呢個原因個油就懟咗30%，高位懟咗30%落嚟。咁個問題咧，而家個實際問題係因為佢懟咗落嚟，而令到其實好大堆油揸住啲嘢都已經出問題嘅。咁你譬如你油懟咗落嚟，咁你令到好多 hold 住油嗰啲分會死啦，或者會爆啦，又或者有平衡資產嗰啲又會因為咁樣大嗨啦。咁然後佢懟咗落嚟咧，個情況就係其實我哋計數咧就係大概如果你一個月個呢啲關鍵嘅 key 嘅大宗貨品即係嘅商品嘅價格你上唔翻去咧，就基本上嗰堆第一嗰堆倉一定斬嘅。第二就係你斬咗倉之後咧，你就其實你因為你已經 realize 咗個 loss 啊嘛，你就冇得扮冇事噶啦。咁你就即刻要面對你會唔會資不抵債咧？如果唔得就要抬。咁呢個一方面就係啲人籌期就要籌嚟，即係呢個之前呢2個禮拜狂沽嘢嘅地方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因為沙特同埋俄羅斯咧明就為減價戰。即係好似佢哋打，實質就其實唔係佢哋打嘅，實質就係想打鳩啲老美美國係老美頁岩油嘅。咁而最大鑊嘅地方咧，就係其實搞咗呢一排咧，即係除咗即係瘋狂咁樣食瀉藥咁樣狂懟落去之外，懟完落去之後咧，其實美國係冇做啲乜嘢嘅。咁係去到唯一咧，就係有個咧，仲要睇完之後係好吹脹嘅，就係美國咪早幾日咪 call 咗呢個緊急狀態嘅。咁但係佢 call 緊急狀態入邊嘅條款，其中一個咧就係緊急狀態咧，就美國可以動用國家嘅錢咧嚟買呢個石油儲備，即係買戰略石油儲備，即係傳說就美國有一個好撚大嘅岩洞，就成個岩洞咧就俾佢哋挖空咗咧，就淨係愛嚟灌油嘅。就有個好大嘅地下油股咁樣啦，咁然後咧就話，總之佢哋成日就會入啲油喺度嘅，咁然後入啲油喺度咧就係話有啲咩事咧，即係如果打仗啊成嘅時候，因為你知一去到嗰啲位咧就冇就斷晒油供應㗎啦嘛，即係如果你有睇少少二次世界大戰嗰啲歷史你就會知㗎啦，咁佢咧就係有喺度嘅，就即係話我到時啲飛機啊、戰艦啊，咁你要行嘅時候都要有油㗎，咁就係咁樣，所以就有個好大嘅呢一個咁樣嘅油股喺度嘅，咁但係當然就即係經過咗咁多年，大家都覺得係笑話嚟㗎啦，即係基本上你唔知買嚟做乜嘅咁樣，咁乜都好啦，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噏翻就話重新開翻，即係唔係應該話唔係重新開翻，因為平時都係會買嘅，但係咧有緊急狀態咧就可以，即係政府就可以動用錢嚟買喺個石油市場度直接買油。即係幫翻入去嗰個窿啊，或者增加個 reserve。咁其實個實際上用途係咩？就係我哋根本其實就係頂住用呢個方法嚟，希望從個油市度頂住個油價一陣，或者逼佢反彈。同埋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因為你都唔知佢點買嘅，佢可能就係就近同佢自己啲 friend 底，即係啲頁岩油氣商買嗰啲油，咁就幫佢哋頂住一陣子，即係佢條 supply 可以頂住一陣。但係個問題咧，個大鑊嘅地方咧就係呢樣嘢係並不是解決方法嚟㗎嘛，即係人哋就擺出個路咧，就係我大劈價，我劈到咧就係你一定要同我丟，你唔同我丟咧就會死。咁佢而家嘅做法咧就係我後面有個美國阿爺就幫手俾住錢頂一陣先，但係大家都知道頂唔到幾耐嘅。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個國際油價一日唔升咧都係冇用嘅。因為實際上佢哋個 production cost 咧講緊31蚊，咁你睇下屌你睇下你即係你睇下個樣就係啱啱就係琴晚咁又懟過咧，就23個幾，即係而家個搞法咧就係好有機會咁樣落去咧，好有機會一字頭嘅，即係落到。有人吹過話0蚊添，咁又太誇張，0蚊你唔掃啊？0蚊你掃唔掃啊？
唔係數，但係問題你要揾地方擺咯。咁你零蚊你咪買嗰啲0蚊嘅石油基金咯，或者0.01嗰啲你咪狂買咯，係咪先？但會唔會打爆個石油基金㗎？如果跌到0蚊或者負數咁如果佢揸實貨嗰啲 ETF 就應該唔死嘅， ，OK。揸實貨 ETF 唔死嘅，但係你覺得會有機會零咩？我又想問下點解會零我咧？我唔知，因為我純粹見到有人係吹過呢樣嘢。唯一你話如果零或者好落到好平嘅唯一嘅原因就係話，即係佢啲油係冇用到一個地步係，我覺得個 storage 我都嫌麻煩，或者貴個 cost 貴過，即係我係啊，要咪就係、我要 store 我要 store 一桶油嘅 costing 係貴過佢嘅用途嘅時候，咁就會 tends to zero 啦。即係啱。我哋以前做即係做炒嘢分嘅時候，我哋都會講笑噶嘛，就係話我哋做，譬如我哋買一張油嘅，即係紐油嘅期貨係1000桶噶嘛，即係其實係1000桶油嚟噶嘛。咁我哋喺度講笑就話，好彩就冇 physical delivery 嘅啫。如果唔係你就食屎啦！即係你你買嘅時候唔小心去到結算唔識做咁人哋係咪寄翻1000桶油跟住塞爆你個 office 咧？即係即係嗰個係一個好奇怪現象嚟咁，但係事實上係的確有呢一個問題嘅，就係如果當佢有呢樣嘢本身，你可能 for storage 或者用嘅時候，你即係個用途太低或者太過供應太泛濫嘅時候，會唔會出現一個咁嘅情況？咁係有機會發生嘅。但係換另外一個角度嚟講，就係我之前即係你講30蚊到咧，我同意係或者就算廿幾都係啦，我同意係沙地同俄羅斯都仲係有辦法嘅。即係雖然佢哋話 so call 叫蝕住做，但係因為佢哋都係天然資源，都係喺自己度走出嚟咧，咁叫用即係泵到都唔會真係特別直死嘅。但係如果你話跌得再低啲，即係你譬如去到往時，我記得好似1980幾年定係再早啲嘅時候咧，係應該都係真係20蚊到嘅啫。最初好似即係20蚊，甚至20蚊樓下。如果你話落到嗰啲，年其實反而係86、87年嗰次係懟到9蚊添，好似係啦係啦，但係如果你話去到嗰啲位咧，我覺得就應該有人頂唔順。即其實就應該開始捱住嘅。咁唔吹到咁遠水啦。我即係近啲講，我就係話，如果繼續喺而家呢個油價好大鑊嘅，尤其是30蚊樓下係基本上就係三個巨頭就希望是但劈死一個就收工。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佢如果長期落到即係長期喺30樓下游走咧，就應該除咗啲巨頭，即係可能美國頁岩油氣嗰啲會死，嗰度就肯定會搞到啲高息債就好撚撲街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仲有一堆其實可能係坐住油啦，或者同油相關嗰啲又做咗 derivative 嗰啲嘢就會死嘅。咁呢個一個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油同好多商品其實都有個非常之大嘅關係嘅。咁講緊即係除咗咩 production 啊嗰啲咁嘅嘢之外咧，其實你就當佢哋有啲 correlation 啦。咁又或者可能買開油嘅 commodity 嘅 investor 啊，或者 trader 就會做埋其他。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咧個情況咧，油同銅啦，即係base metal 入邊嘅銅啦，同埋鐵礦石咧，都係有一個比較大嘅關係嘅。咁可以俾個銅價你睇下嘅，即係雖則咧就已經唔包含投資建議啦，因為已經完咗㗎啦，我覺得嚇。完咗咁即係完咗嘅意思，即係佢最 juicy 嗰段就基本上過咗㗎啦。咁咧就當為個分享嘅啫，就算啦，即係唔特別。睇下先 Copper Future 係啦，好。咁咧就係啦，就係咁樣嘅，熱頸嗰度3個月啦，
係啦，咁咧就你見到個，其實我想用陰陽燭睇下開唔開到先啦，俾啲時間我都知有少少揼波鐘嘅呢下個啊先candles 點啊？點啊？好靚啊！好，咁咧就你見到咧，其實喺呢日咧都仲係呢日就應該係啱啱開波個油開始碌落去嗰日嚟嘅。咁但係其實咧，佢距離而家呢度咧都仲有好多嘅，因為你譬如你當今嗰日咁講咧，你開皮都仲係2個4毫幾嘅。咁但係咧，曾經結果咧就穿過2蚊嘅，最低係1個9毫幾，即係講緊一個好短嘅時間入邊跌2成，3日係啦，OK， 3日對2成，咁而且係補跌嘅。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好好嘅example講俾大家聽，就係其實係有 correlation 嘅。咁而 OK 即係當然啦，即係當然啦，就係梗係做咗啦，都食咗啦嚇，咁係啦，咁得啦，唔好講啲衰嘢啦。咁但係即係你有呢啲時候就係啦係啦係啦，但係即係話翻俾你聽，另外點解會咧？其實嗰陣時係有睇法嘅，個睇法咧係來自5年。係啦，嗱，其實 historical 咧，嗱講翻先 historically 咧係有低過嘅 historically 最衰係可以過半嘅，即係你當呢啲再之前就當史前時期啦，唔講啦，因為其實你見到係new normal 後同 new normal 前係有啲分別嘅，係啦，尤其是譬如你呢段即係03開始03開始呢段樣上去咧，點解會上咗一個大 platform 咧？其實係某程度上係同啲錢有關嘅，即係同開始已經出現 QE 成啊嗰啲咁嘅嘢，即係就算因為 QE 係後嚟救啦，即係09之後救啦，但係嗰陣時已經開始係有好多類似 money printing 或者放寬咗銀根，令到啲貨幣量一路上嘅嘢，所以我就唔計啊，即係史前時期，即係同價嘅史前時期就算啦，即係呢部分就唔理會啦。咁如果你講話呢度咁計咧，其實過往咧就出現過最差係有個半嘅，的確，但係咧5年計咧，我哋參考翻對上，即係包括好差啦，即係其實已經係10啊，唔係話呢個16嚟，sorry， 16、17咧呢段時間咧就係2-3年前嘅3年前啦，即係準啲，3年前就係其實講緊嘉倫可，即係全球最大嘅嗰個金屬交易商。就開始啲人話財困，就話有問題，然後就話可能佢好多嘢都頂唔住，資不抵債撲街啦。咁跟住咧過冇耐就出現德銀，係啦，即係過冇耐就出現德銀。咁然後咧就你睇翻啲新聞講咧，就嗰陣時開始啲人揾翻啲即係層層關係咧，就發覺咧其實嘉倫可同德銀個關係係好深嘅。就係其實你就當嘉倫可去做交易嘅時候，佢會自己做啲對沖，即係有啲似國泰咁樣咧，即係自己會 trade 就順便炒埋一份，或者自己會用油就順便對埋一份。咁好聽啲嘅對沖，但係對沖同交炒就基本上好多時一線之差嘅。咁就炒埋就有堆嘢。咁當時啲人就發現咧，就係話。佢當時就講咗個警告字眼嘅，就係話咧，如果銅價跌穿2蚊太耐咧，嘉倫可就會頂唔順。咁好啦，後尾就上翻嚟啦。你見到個銅價上翻嚟，咁佢都冇事啦。雖然就基本上你從股價睇，你見到佢已經殘晒㗎啦。即係講緊嘉倫可 GLEN 喺英國有上市嘅，咁你德銀都係啦。咁好啦，而家個問題咧就係又翻嚟啦。咁我就你當我即係而家就半夜，尤其是即係成點鐘就唔怕鳩噏啦。咁啊，即管睇下會唔會開口中啦，因為我呢個冇寫過嘅出面。
咁會唔會開嗰種咧？就係、如果個銅係持續喺2蚊樓下上唔翻嚟咧，咁就應該下一波我哋見到個市咧，就應該係喺可能加能可以至佢圍住，即係加能可德銀系統以至佢圍住嘅一堆歐洲銀行。係 OK，啦，咁呢個就大家睇路啦嚇。呢個係有機會係下一陣嘅，同埋當然講緊嗰個意思就係連帶出嚟咧，就係、究竟有幾多友係買咗商品，包括買重商品啦，借錢俾啲 miner 啦，即係借錢俾啲礦產商啦，嗰啲會出事。係啦，咁啊同佢講到呢度先，咁咧就講埋熄咗呢個先。哎呀，睇下先，個友就講呢度啦，同講呢度啦。講埋 HYG 係啦，要講埋 HYG，我就講完我嗰 part 啦，跟住就可以入問題啦。咁咧 HYG 咧就之前如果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嘅，你睇翻我之前即係咩 Tasty 嗰啲節目啦，有講噶啦。咁好快講就高息債 ETF 啦。咁究竟有乜用啊？成嗰啲就如果到呢度都未知嘅，你就真係睇翻節目講啦。咁嗰陣時講過嘅就係話不宜失守75嘅，咁就果然就即係呢啲就烏鴉口啦。咁啊呢度75啦，咁就失守咗啦，定動啦，頂啦3日㗎啦已經。即係連穿咗75之後就飛咗，足足向下飛咗3日，跟住就69個幾啦。而家即係琴晚就 Zoom 嘅時候同啲人吹水嘅時候就連70都穿埋響埋機，跟住就屌你老味咁，跟住就要沽啦咁樣，即係直頭係咁嘅。咁點解呢個即係點解呢個 point 或者75呢個 point 係有啲意義咧？咁啊，我哋睇翻過去呢度啦。咁咧，其實咧，你見到而家咧就係呢個位啦。對上其實講緊嗰5年以上嘅嘢咧，就曾經出現過2劑嘅，一劑咧就係2018年嘅年尾，咁就係血色，即係應該我冇記錯，應該係血色平安夜啦，即係最尾美股18年係18年年尾最尾嗰兩棍啦，就殺到落去我記得就係因為我自己親身喺度嘅嗰陣時冇嘢搞啊嘛，就12月24號，即係凌晨就喺度狂喐落去，佢就即係 S&P 就洗落尾，跟住最尾先至識夾噶嘛。咁就係然後就完啦已經。係啊，然後就完啦，跟住就從此就即係 the rest is history 啦，就上翻晒去啦。咁嗰下就曾經落過嚟嘅，就呢度就講緊80嘅啫，而家我哋已經低咗10蚊㗎啦，起碼。咁然後咧再對上一次咧就係16年，咁16年年頭咧就應該係熔斷，好似係嘛？冇記錯。應該好似係，總之就係是單嘅，即係呢個係 China virus 嚟嘅，呢個係，咁就係Chinese virus，係 Donald Trump 咁叫嘅，係 Chinese virus，咁就係咁樣直飛落去咧，就飛過去到呢度，咁咧就穿過75，都好似未添啊，冇啊，低位係75.09，未夠75，係啦。咁所以嗰陣時個判斷咧就係話你呢兩次啦，咁然後好啦，再大鑊係邊次咧？就係金融海嘯啦。係啦，即係最近5年就最大劑係呢兩劑，咁然後再上推咧有嘅，歐債都有嘅，但係差唔多水位嘅啫。即係一嗰陣時都試過嘅，差唔多水位，但係再落咧就係去到呢個啦，就係去到講緊金融海嘯啦。咁金融海嘯嘅時候最西嘅價應該係幾多咧？我記得啊，因為呢度就睇得唔準。有啦，61點幾，你當62啊，61.87。咁你當最低個 low 係62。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已經落到6字頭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個情況係不妙嘅，即係個不妙嘅意思係
我哋係大鑊過對上嗰兩劑，即係講緊16同埋講緊美股血色情人節就緊㗎啦，大鑊過歐債。即係如果從高息債嘅角度嚟講，就正接近緊金融海嘯。咁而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又開啲俾你睇啦，就係有啲人咧就認為咧，即係啲圖嚟嘅，就開大佢先，係啦。有啲人咧就認為咧，如果用呢個 BB 嘅 option，即係講緊個 Junk Bond BB 同埋債券入邊嘅 BB 同埋 Junk Bond 嗰個 spread 咧，就應該開始而家嘅時間最近啦，因為其實可能都褪咗兩三日嘅，就已經去到咧當時雷曼破產 call bankruptcy 嘅時候嘅水平。咁而咧 call 咗 bankruptcy 之後咧係會再升嘅。之後會再升嘅，咁嗰度咧就係其實呢一段係好大鑊咁樣 shoot，你係咪睇唔到㗎？陸龜，我睇到。你睇到啊？你睇到頭先嗰張圖，嗰張即係呢張喎，呢張圖喎。呢張未睇到，呢張睇。OK，係啦，因為我要 show 翻俾你睇啊嘛。如果唔係，因為其實啲人就睇到嘅，因為而家係啲人睇到晒我個 desktop 噶嘛。即係我如果彈條 AV 出嚟，佢都睇到嘅。咁個情況係呢個，但係你睇唔到嘛。咁所以我要俾你睇翻。咁咧就係呢個位就係即係我哋而家就係話大概翻到雷曼 call bankruptcy 嗰陣時。咁但係佢就講話，如果係咁咧，就會再 shoot，跟住就可以去到咁。咁跟住呢度咧，先至係 bling 即係再跌得深好多個層嚟嘅。咁講多樣啦，就係點解會即係好似都仲喺而家呢啲位，即係講到好似個個都已經又話撈底啊，仲咁多事喺度阻人發達咧，就係你要睇翻咧。過去係有啲 stat 嘅，就係其實如果講咩當話熊市啊成咁計咧，即係由高位跌落嚟嘅幅度咧，其實我哋而家係仲距離啲大型大鑊嗰啲都仲有啲截嘅。咁但係嗰個 stat 就我琴日就即係亂入 Zoom 嗰啲就睇到啦，我今日就費鬼事又拎出嚟啦，費事悶死佢哋啦。咁就有機會再 share 啊，但係都好多地方有嘅，你自己可以望下嘅。咁呢個就俾你睇翻，就即係會有一個咁嘅 potential 嘅問題喺度啦。咁咧好，跟住咧就去翻係啦，跟住就呢度之餘就 S&P 啦，都要嘅，呢啲都不能免俗噶啦。S&P 都係繼續 share 俾繼續 share 俾陸龜先啦。S&P 得好，咁咧就呢都不能免俗噶啦。咁啊，而家咁嘅勢，哇，好難睇添。我想熄咗個，有冇辦法熄咗個 turnover？我真係睇唔到，算啦，冇辦法。用咩啦？用 S&P 用咩啦 ？S&P 500跟住 Trading View 啦，都係呢啲時候用 Trading View 好。好，咁咧，好，S&P 500 Index Chart。好，嗱，咁啊，琴晚就有隊過啦。你睇到噶嘛？係咪 S&P 500 Trading View 嗰個，而家睇到嘅，咁得啦。咁嗱，有隊過啦。咁啊，即係總之就好似隊極都唔肯死咁樣。咁我覺得只能夠咧個情況就係你如果你高位落，即係你用高位落調整嗰個打法咧就好難㗎啦，因為而家已經跌深到其實你可以話任何一刻即係都叫做好啲，因為你如果用5年你見到嗱已經咁啦，即係破晒㗎啦。咁你話你再落你幾多啊？2200又得，係咪？而家2300啦，2000係1800都冇問題㗎，1800都 OK 㗎，其實係。
你話跌到1800先彈都得嘅。咁手法或者之前講點做嗰啲咧，就 Tasty 講咗啦，即係費事又再講多次啦。咁但係總之個大概做法就係用啲 call 嘅，咁但係就用 call 嚟代正股嘅。其實信報都有寫啦，所以冇費事啦，即係再講又好鬼悶嘅啫。但係策略就呢個水位係難度嘅，因為你變咗而家咧就係2300到1800，係任何一刻都有可能。咁但係咧最重要嘅想講俾大家聽就係，就算彈都係當彈先，就唔好當見底。第一 pattern 似，因為通常見底係大家surrender 啦，即係我個個都唔玩啦，我唔玩啦，我唔做估乜鬼票啊，投降估乜鬼票啊，食屎啦咁樣，即係嗰啲咁樣，即係同你講股票就慘過打你身嗰啲，咁樣先會嘅，即係而家好明顯咧，情緒上唔係，仲有好多人鬧嘅。係啦，乜人都有，個個總之都有鬧嘅。雖然係好驚，但係都仲係講鬧嘅。群眾嘅 cash level 係高嘅，呢樣嘢更反映係因為咁多年都啲錢其實好多都懟咗落去啲 fixed income 類嘅嘢，其實冇乜人做 equity 嘅，係啦，所以其實係會散戶鬧底潮應該仲有一陣，過埋嗰陣先死嘅。即係要佢哋都輸埋，所以其實係你可以想像係今次個水位，即係今次最終埋單嘅水平係應該好得人驚下。哇！係啊，即係可以好得人驚下，即係你要諗咯。最簡單，你而家衝入去嗰班，到時都要輸唔成啦，可能。哇！最尾。但係如果而家仲要輸唔成就 S&P 1200嘅咯喎。嗱，而家係我覺得，雖然講廢話都好啦，但係兩個 scenario 嚟嘅。Scenario one 就係這是一個熊市嘅中途等反彈，然後就實會引到人買嘅。咁啲人就梗係唔會2300鬧到啦，可能最終佢都係唔知2500-2600啊咁樣，即係反彈。但係你唔知佢呢個 round trip 係點行啦，即係你點 Q 知佢係咪落翻1800先好快上翻2600咧？得噶嘛？咁總之去到嗰度先至追嘅，咁而通常最容易嘅就係上到近頂先追嘅，即係可能3000點追嘅都不乏人嘅。咁但係我嘅意思係要落到呢度，要最後斬翻落去，佢哋都要輸一半嘅，要嘅。呢個係如果係 if it is a bear，OK？如果佢唔係 bear，咁佢就會係最終大家搞即係三門推演乜都好啦，就係其他嗰啲嘢 soft 到，又同你講疫情唔知點解啲病毒突然間好似唔見晒，即係呢個真係鳩噏㗎啦，好鳩啊你都知，因為講完唔好話你，我平時有陣時都會講話我講就你覺得我黐線，呢個係我講我自己都覺得黐線嘅 ，OK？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好啦，如果當有呢種咁嘅情況嘅話，咁突然間好翻。咁就會因為所有 central bank 都已經射到一地都係水嘅關係，就會即刻打水戰嘅，係咪？就會即刻玩泡泡噶啦，咁就會好黐線噶啦。咁佢就會再上得個頂去到唔知邊，然後先至埋單。咁呢個都係有可能嘅，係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就係無論如何都好。其實我覺得都唔離譜嘅，就係我哋講緊呢兩個 scenario 咧，都係會 within 喺呢一年內就搞掂噶啦。或者準確啲講，我覺得係 Donald Trump 選之前就乜都會完噶啦。咁所以其實嗰件事唔係距離大家好遠嘅啫，半年到啦，半年左右啦，係啦。咁但係至於會點行，結果點行咧？坦白講係。唔知而家只能夠用係啦，而家只能夠用即係有少少天文台啦，就係我只能夠預測幾個鐘頭之後嘅變化咯。我講唔到俾你聽，即係一個月，即係下個月嘅今日係天晴定天陰咯。咁所以就唯有就係只能夠都係老土啲一句咧，就係大家想知就多啲留意慳歸天氣預報啦，係啦。咁都冇辦法，你一定係咁，一定要係咁，因為真係冇計。係又或者你自己識咯。你自己識做天氣預報咪得咯，係啊，如果唔係就真係幫你唔到嘅，係啦。
係啦，咁你得閒你都可以多啲問嘅，係啊，即係除咗有武叉天都有龜叉天嘅，係啊，都識嘅，即係陸龜都識嘅，最多就不過就你又要到你要答嘢啦，咁你係咪係時候要答下你最愛嘅英鎊情歸何屌，我唔處？係最愛佢喎，大佬。你最愛，你唔愛仲有邊個？你唔愛仲有邊個愛咧？係你個肺。你快啲講咗你啲榜嗱，我即刻撳翻個榜出嚟俾你情歸何處先。唔係咁啦，都係嗰句啦，即係之前嗰啲我都講啦，都係話唔好賭身家啦，少住啦。咁啊要有心理準備，十未必係抵啦。當初嘅講法都係十，可能唔係抵，9蚊唔出奇咁，最終9蚊穿埋啦，頂呢個肺。係啦，穿咁咗。full bear 嘅話，可能再跌啲添。其實你問我，如果真係 full bear，你諗翻金融海嘯，其實啲磅啊嗰啲嘢跌到阿媽都唔認得一個零幾，咁咪嗰度唔係個咩啊？個二過三㗎嘛嗰次。但係低翻你而2家蚊開始。係，但係你而家個情況係你嗱5年你開10年計，後啊？如果開 auto 咧，都好似冇08年唔係喎。 2蚊，懟到個4，懟30成。我試下有啲，我試下再揾啲歷史圖俾大家玩下啦，睇下有冇啦吓。chart historical chart，睇下先，rate chart and analysis live chart 呢啲得唔得啊？唔係喎，daily FX 都好似唔係好，應該你都係不如開Yahoo 嗰個 Yahoo 有啊段日線，應該有嘅 Yahoo。 ，Yahoo 好順利啊，好 Max full spin 都冇喎，點解會有啊，08年咯08年咪試過，但係08年係試過，2蚊跌落咩啫嘛？個4咯。哦，2蚊跌落個4，你嘅意思係由2蚊跌落個4，咁但係大哥而家已經1個1毫6咯唔係個意思係個 magnitude 會好大啊！嗰段喎。嗰段日子係哦，1個1毫4係，哦，即係你嘅意思係話可以由高位再懟2成，咁而如果你係由而家計可能高位再懟2成，咁即係如果而家有高位，即係假設而家呢度嘅高位係個3毫半。 1個3毫半或者1個4啦，1毫3毫半咯，1毫3毫半咯。咁如果1個3毫半懟2成，即係108喎，都近噶咯，就係到咯。唔遠，但係仲要捱咯。定係我哋計錯數咧？唔係3成啊，衰鬼！你3成就1。唔係啊，你個4啊嘛，你個4除2係0.7啊嘛。係啊，妖，真係衰嘢啊！真係有考過數學嘅。 1個3毫咁半成即係3點成，即係3成。你2蚊啊嘛，你高係係2蚊，低係個4啊嘛，咁咪跌咗係3成咯。咁如果你高係，唔講咩個6個半啦，用翻個4啦，唔好咁唔好咁黑心啦。成點7就即係0.98啦，即係一算都冇咯，一算好冇？一算都冇，OK 嘅，啱啦，差唔多啦，啱啱好夠你買晒，到時即係嗰個量啊，跌落嚟嗰個 volatility 夠你啱啱買晒，要係咁上下啦，啱數啊，係啊係啊，高啲嘢都買唔到添啊，高啲我買唔到咩啊？唔係即如果跌唔夠0.98唔夠一算就彈你都唔夠位俾你買貨，唔夠位俾我買貨。係啊，梗係又買關你事，乜貨？梗係關你事啊！英鎊龜嚟啊嘛，頂你係啊，個喂，咁實有人問你喎，咁點算啊？唔係英鎊嗱，而家自用冇問題啦。自由冇問題，係股票我都可以自己食咗食，即係接埋佢，接埋佢塞落個肚度。如果間公司 P 咗 K 貨嗰產，咁你咪冇咯。咁嗰張股票如有，都仲可以將佢接埋接飛機跟住掟噶嘛？
我嚟掟你啦，所以實有用㗎，實有用㗎，係咪？唔係，咁點解就係講就係隊員係會彈嘅，OK，嗯，所以如果自用冇所謂，字又冇所謂，但係跌幾深就頭揞埋先隻眼，揞埋隻眼，OK 唔係同埋 OK，你穿咗10先買嘅話，就其實已經係跌咗輪你先開始買，就唔係食晒嘅，嗯係啦， OK，咁咁所以點咧？都係嗰句啦，full bear 嘅話，就可以跌到真係一嘅，可能接近有1零機會。幾咯，你問我覺得1零幾嘅啫，今次入唔哦，到嘅，就算最壞情況。嗯，咁你而家1零幾，咁你其實跌咗半又多㗎啦。係好，即係你講1零幾嘅啫，即係應該一守得住嘅。你守得住，不至於守唔住。好嗱，雖然我咁身家守唔住，誒算數啦，你講呢啲，你揸嗰啲唔怕噶嘛，你嗰啲屌礦，你！你嗰啲礦會礦噶嘛，會 natural hedging 噶嘛，唔講啦嗰啲，你係咪想我講多啲你嗰啲嘢？唔講，係咯，咁總之你自己知就得啦。咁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啊，仲冇嘢㗎？冇我就去咯，因為其實跟住嗰啲咩 update 嗰啲都好難講噶啦。基本上而家個環境就係全地球都放晒水，放到開始都亂嚟噶啦。即係美國就 QE 科緊啦，跟住澳洲都 QE 啦。嗯，即係基本上都噏得出嘅都開始嚟㗎啦。咁但係個情況係美國就算 even 咁樣放都好，你見到都仍然係偏強嘅個 dollar。同埋最慘嘅係好有嗰種味道，就係啲人因為一啲原因要湧翻晒入去逼買美金。而家嘅情況先係咁嘅，因為呢個開翻多啦 index 啊，不過都唔使嘅，其實開 Euro 都得噶啦。個因為其實如果要睇咧係好多張嘅，即係我平時係睇好多張唔同嘅外匯圖，再加埋佢哋啲交叉盤咁樣去攞個 feel 出嚟嘅，所以其實係好難，即係如果喺呢度教學咁講咧，就真係死得㗎啦。基本上你哋可能睇30幅圖之後，我先講到俾你聽，你都走咗啦。咁好快咁講咧，個實際情況係啦，就係咧呢度落去嘅時候，即係應該係呢幾日啦，上嚟3月20號嘅時候，呢幾日上嚟都仲係講緊啲 risk party 喺度。啲 trading 喺度狂掟嘢，跟住掟埋啲債啊，跟住全部啲其他唔同嘅嘢升啊。Euro 係一個啦，不過唔係喎，可能講另外一隻會好啲啊。講 yen 啦，講 yen 最好。yen 係比反而我較唔明嘅，點解連避險嘅作用都冇？係啦，我所以咪而家咪解俾你睇咯。因為我就諗起係啦，不如講 yen 啦，yen 反為係一個比較突出嘅例子，即係話俾你聽點樣可以先 JP USD JPY 唔係 JPY USD，成日都打錯。好，咁咧係啦，呢度嗱咁噶嘛，呢啲先係大時代啊嘛。係陰公。係啊，呢啲先係大時代啊嘛，咁樣啊嘛。嗱，咁你呢度就一路就係避險啦，即係避險期就一路落到呢啲位嘅，衝落去，咁就係初期即係 risk party 嘅初期沽緊貨嘅時候，嗰陣咁咧就沽股票嘅時候就啲人要避入去，所以你其實見到咧唔止 yen 嘅。其實金都 OK 嗰陣係升嘅，債嗰陣都係升嘅，美債即係講緊美債，2Z-B 嗰啲都係升嘅。去到幾時咧？去到呢度開始咧就唔得啦，就連呢啲都掉撚埋。咁掉埋嘅最初掉咩？掉債掉金，因為債金其實都係喺個倉入邊嘅，佢哋即係沽埋都要沽埋，避唔到險啦。
照顧 fire sale 啦。咁呢個就係我嗰陣時講，即係 fire sale 就係即係燒通頂啦，地火明義啊嘛。即係燒通頂啦，咁就焗住乜撚嘢都要賣啦，咁就賣晒咁樣，咁咧就連埋啲債，連埋啲金都沽嘅。咁咧呢一 part 咧，去到呢一 part 呢段咧開始咧，其實係嚴格嚟講應該係15、6號3月15、6號呢段咧，尤其是106呢段開始咧，呢段相咧就主要係其實反映個多拿勁。因為多拿勁，所以 yen 要弱。如果你睇第二啲咧，就係、譬如你睇呢個，你睇 Euro 都係㗎，Euro 都係呢段開始就狂腿，磅就更加唔使講啦，磅又係磅你就喺度嗌晒救命喺度呻啦。但係你譬如加紙嗰啲都係嘅，都係呢一段，呢段開始就抽上就好癲嘅。咁呢段咧就係追美元期。但係坦白講咧，追美元追嚟 forward 咧，而家都未係好清楚嘅。我只能夠講一樣嘢，就係而家呢一下咧，係當美國已經減晒息，即係1個月入邊減呢半，再 QE 再放水，但係好啦，咁樣放完之後，啲人都仍然係買美金咧，咁即係應該後面係有啲嘢嘅。同埋套用我以前個講法就係、當美金其實已經變成咗一種長期嘅，即係 in long term wise 就係 dollar index 係長期地係一個 VIX 指數嘅，即係如果長期都係高咧，基本就係好大兩鑊嘅何止大鑊啊？係啦嘅情況嚟嘅。咁而家個 DXY 咧就我都唔敢睇，我已經好耐冇睇 DXY，我直接睇啲盤就算。應該好似聽過好似100幾啦，係啦，100幾啦，101而家。102啊，跌咗1%添啦已經。哦，咁多謝啊，咁多謝啊，103咯，高位見過103，係啦，高位見過103，跟住就落翻嚟，但係睇個衰盤都係會再上噶啦。咁你話之前試過曾經最勁，我都講過啦，120咯，係啦，2002年108都不得了。108都好唔得了噶啦。咁嗰啲唔係嗰啲之前講過噶啦，嗰啲無謂嘅繼續喺度揼波鐘啦，即係咩究竟CNH 會點啊？嗰啲你自己知噶啦，唔使講嘢。好，咁就直接入問題啦。如果咪唔太耐啦，真係係啦。好，先睇喂，你幫手睇下老坑嘅 page 以外，即係你都知咩內堂啊嗰啲，可能有啲人掉低咗啲問題噶嘛。咁係啦，你睇下有冇啦。咁我就睇先。陸龜金鋪賺幾多？輸好多。俾30秒你呻，係啦。咩啊？俾30秒你呻，俾你扮下窮啊！好嗱，現在有30秒時間係陸龜扮窮嘅，係啦。嚟咯，俾時間你，俾時間你扮窮，咁你申訴下你有幾窮啊？輸好多，不過輸 MPF 多咯。CMPF 多咯。但係 MPF 係你啲龜毛嚟嘅啫。啲係嚟個肺。狗龜一毛嚟嘅啫。龜毛。你仲有大把嘅喎。頂嚟個肺。係啦。好，夠啦，唔好繼續喺度揼啦。總之嗱扮窮完結，好啦，咁我哋繼續講下一個，咁就係啦。咩位買美股頭先講咗啦，咪而家係有啲廢話嘅，但係嗰個 volatility 係可以去到，即係琴晚結就2300，咁你講呢段嚟講最低可能有啲機會1800都唔出奇嘅。咁我只能夠講就係而家我都唔建議你揸實貨揸得多噶啦，你
即係之前講整體最多你一定係3成內，而家就其實最好偏低啲，我建議你可能1成，我寧願你反彈嘅時候先至做，又或者用權代買咗就算數咯，即係用啲6月嗰啲 option 買咗就算數，即係買個別股份咁，但係講過啦嗰啲自己睇翻出邊，咁點睇美國嚟緊失業人數同埋會唔會有大量人要破產喎？反而嗱，失業人數就呢個情況之下就係唔係都勝利，但係冇意思嘅。今次聯邦政府個玩法係用 UBI 嚟做，即係乾脆每人就派1000蚊美金，就1個月，咁就直至疫情完結為止。咁然後就希望就係等到時個世界當係回復正常啦，起碼能夠唔破產就唔破產先啦。OK， 假設。咁如果回復正常嘅話，咁就叫做過咗呢關。但係當然你個後果係個聯邦嘅財政會好有問題。但係你派到幾多鑊咧？定係暫時都可以無限派到，即係派半年都冇問題嘅。嗱，第一佢如果1000蚊美金一個人，咁啊即係1個月派3000億。係啊。派唔到好多，真嘅。不過3-4個月派到嘅，我又覺得。OK。咁都算幾好㗎啦。派3-4個月，其實個底數好過史丹好多啦。史丹係借我覺得，史丹係借俾你班企業2個月咋，要還㗎。唔係個問題，史丹個財政狀況係曳好多啊嘛。當然你美國嘅情況你冇係第二個問題啦，即係國家作咗債務，但係即係起碼個人係有錢嘅，家庭有錢嘅。美國嘅情況係頂籠就係國家財政狀況唔 OK，但係佢都仲有辦法能夠借出嚟，借俾你都肯派。但係薛丹個狀況係我第一地方即係講好多次啦，地方冇錢，中央冇錢，家庭冇錢，企業冇錢。即係我哋講咗咁多年咁多嘅情況，金鋪咪認晒出嚟咯。Emo 咪就係 Emo 社會。國家停頓1個星期，原來就已經我頂唔順啦咁樣。我頂唔順啦，我要爆啦咁樣。咁冇得救㗎喎，大佬係咪啊？就死撚咗，就死撚俾你睇啦，係啦，就係咁咯。咁所以呢個係㗎。OK，美股係咪要疫情過咗先有機反彈？我覺得唔係嘅，不至於。我覺得應該係而家嘅情況似係當疫情去到一個好衰，大家覺得好灰心失望嘅時間就差唔多。但係其實呢一段可以話甚至乎已經 reflect 咗疫情入邊，如果對美股嚟講啊，即係已經 reflect 咗疫情入邊嘅大部分衝擊㗎啦。但係最大問題係因為其實之前積落咗一堆，即係都係 leverage 啊，即係之前積落咗一堆槓桿，包括啲公司，其實公司債俾人講得好耐㗎啦。起碼2-3年前有人 warn 嘅啦，咁但係都冇人，即係又係炒緊嘅時候，邊度會理你㗎？即係話説，其實我大概2年前都已經寫過啲文講話，即係話呢個當時係好離譜嘅，就係啲正常嘅公司，即係麥當勞呢啲咁嘅冚家產嚟嘅，即係你麥當勞即係夠膽死話覺得，係喎個企業債個 market。發邦咁鬼平，嗰陣時好似唔知3厘定3厘半，未減息喎，未減息啊，3厘半咁，咦好抵喎，不如我發啲 corp bond 出嚟，發嚟做乜咧？做回購。你發嚟做 investment 冇人怪你啊，你發嚟做回購，唔用 internal 錢做回購，或者可能 internal 錢 cash flow 都做 buyback， 但係再喺出面借錢加碼嚟 buyback， 咁其實你呢樣嘢係要玩噶嘛，因為其實係 financial engineering 嚟啊嘛，即係你喺出面借債，跟住好啦，借到本 book 重咗債，跟住就走嚟 buyback 自己啲股票，咁你啲 EPS 就自然會升嘅，即係你每股盈利就自然會升嘅，咁好啦，跟住個股價就炒上去。
嗯，然後講緊係咁撚大間嘅美國公司，係跨國企業正正經經，你係啲西嘢冇人怪你啊，西人做西嘢㗎啦。咁你好公司都做呢啲嘢，咁所以嗰陣時係鬧咗冇人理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積落嗰啲嘢係要還咯，即係你呢堆嘢嘅 deleverage 係要還咯。但係我都講過嘅，其實 deleverage 係一個好嘅即係對於你唔係一副都係，而係有 cash 喺手嘅人係好嘅事情嚟。因為佢 deleverage 係加速咗要使，佢唔喺低位斬個頭出嚟俾你，你點接咧？你點樣有得買咧？係好嘅，但係個問題係買係要好有技巧，要有扮嘢。即係但係買係好有技巧嘅，即係你要諗就係翻去自己基本狀況。你要諗就係嗰班人點會死啊？就係因為其實佢哋係借到好盡。係，然後谷你爆嘛，所以其實你要接得到嘅人一定係咩？你自己本身嘅 cash flow 要好，你自己係用 cash 接，你唔係用孖展接，即係你唔係借錢接嘅，你係用 cash 接嘅。你最老土㗎啦，啲人成日講股災嘅時候，首先 rule number one 係保住份工，你份工穩唔穩陣咧？你啲 cash flow穩唔穩陣咧？你會唔會今個月都仲有10幾萬未開頭，下個月就山水喉咧？搞掂咗呢啲 basic 先，呢啲 basic OK 咗啦，咁你咪可以做咯。咁你跟住做嘅其實，即係我可能咁樣講得有啲誇，或者講得有啲好似有啲串。其實如果你呢一 part 搞掂，你喺 S&P 2300接定係1800接有咩咁大關係咧？其實唔係真係咁大關係嘅，係啊。可以輸30，但係你仲可以企住。係啦，所以即係同埋當然另外一個問題就係注碼啦。咁所以點解一開始講就係孖展就係你自己個人嘅 personal 注碼能夠有幾多，然後你選擇落去你 cash 買幾多就係另外一個注碼。所以講到底都係 bet management，都係注碼管理。你搞得掂呢 part 其實就你已經叻過好多人㗎啦。即係如果喺個投資市場入邊。咁如果你話 OK，我唔係玩呢個嘅，我話好叻仔嘅，我係嗰啲借好大都唔怕嘅嗰啲，咁我就祝你好運啦一嚟，亦都祝你技術好好啦，即係祝你冇運香，即係祝你冇運亨通啦，冇運昌隆啦，即係呢啲，或者再用句馬會咒語就贏多啲啦，咁唯有係咁嘅啫，係咪？咁。係啦，但係就頭先講翻咧，就係美股疫情，我覺得係唔係美國嘅，唔係等美國過晒嘅，好有機會係你睇住日本、韓國先啦，亞洲可能好翻嘅時候會 OK。雖然其實亞洲而家最大風險係中國嘅2次感染，唉，咁呢個就再講啦。咁啊，俄羅斯近期同中國有稱友好，個政治局勢有咩啟示？有，我覺得唔係太過靠呢樣嘢，主要頭先都係講翻個局勢就係沙俄啦，即係沙特阿拉伯、俄羅斯、美國3嚿嘢，啲可唔可以早過？我個諗法就係如果開始有啲味道就係嗱，OPEC 就係淨係中東佬啦，OPEC 加就係包埋俄羅斯啦。會唔會有個 OPEC 加？如果有個 OPEC 加出嚟，或者整咗一嚿嘢係，總之佢哋3班都喺度嘅咧，咁係有啲機會開始有苗頭好翻嗱。咁但係當然啦，過往 commodity 嘅世界就係你一定要有人瓜咗先至完嘅。咁如果從而家呢個角度嚟講係未得嘅，係啦。咁仲有啲美股啦 ，DP、Z、MCD、Starbucks 可唔可以博疫後復甦？我覺得係 MCD 係可以博反彈，但係你要有一定耐性。咁我就耐性唔夠，我用工具搭夠，我就用 call。咁但係都買得係要有啲，即係你買咗你都要捱得咯，即係都可以喐得好勁嘅。DP2Z 即係 Domino Pizza 就直頭冇嘅，直頭而家啲人就當咗佢係外賣疫情股咁樣炒噶啦，就唔係好差添。
咁啊細細注都得嘅，但係你自己留心啦。即係美股個問題，我都頭先講唔係單疫情嘅問題，而係可能係啲 deleverage 嘅問題。咁如果 deleverage 要散嘅話，到時都再拉散個市或者其他嗰啲有沽壓都係唔掂。咁啊點睇長和係跌到趴喺度？長和係跌到趴喺度，主要問題係歐洲歐洲係啦，主要問題係歐洲。即係都係意大利電信零售，咁係有少少有嘅，但係都唔係主要。咁你 cash wise 都，如果係你真係想，你可以落市度掟買啲啲咯。但係我唔覺得而家係可以大肆進場嘅時候咯，未到咯，未到咯，可以 hold 等等先。陸龜係咪就係維持年初對英鎊講嘅睇法？你好似叫講咗㗎啦嘛？咁啊。守埋呢一轉會升咯，但係唔知守幾耐啫，唯一係嗯，即係過埋呢一轉係美元見頂就回頭就咩㗎啦，不過就守多段時間咯，好明顯係。係。咁咧就跟住其實係啊，斬倉人踩人啦，咁上下啦，即係呢個大概係嘅，但係點樣叫斬得夠低呢個係 art 嚟嘅，呢個都好難講俾你聽。係啦，即係只能夠講就係你自己全乎一心啦，即係希望你有一定經驗你識啦。咁頭先講話生產點都要成本啊，即係個油啊，即係點都要10蚊成本啊。正常都係嘅，咪自己大做下功課啦。我覺得係20蚊樓下開始應該好多，我諗全地球都應該好多地方有壓力㗎啦。即係就算沙特阿拉伯同俄羅斯都應該都應該飆緊血嘅。咁但係睇下佢哋頂到幾耐咯，肯飆，即係飆到幾耐咯。英國上市資源股同埋歐洲銀行係，即係你呢個係啦，你講翻俾我聽啦。咁就英鎊自用唔怕，ETF 會唔會爆煲？ETF 本身就應該唔會，但係 ETF 嘅呢個機制就應該會令到個市會變得再細好多嘅。即係之前都講過嗰個問題啦，就係其實 ETF 係一種單向加速嘅工具嚟㗎嘛。即係你個市越升，S&P 越升，咁佢就會越多人走去買，或者佢自己亦都會即係買入多啲個股票㗎嘛，即係會有一個咁嘅作用㗎嘛。咁你其實最簡單，你譬如啲人如果代替用 SPY 嚟代替投資股市嘅話，咁你越升咪越多人買 SPY，咁跟住就 SPY 就要喺 S&P 500度買啲 S&P 500嘅股票，咁你幫佢手，即係你其實簡單講就係升市嘅時候就有個 passive，即係有個 passive 嘅 investment 就係日日都即係嗰堆股票日日都有人定時定候就會走嚟買你嘅，咁你個 buying power 高咗，咁咪會繼續戰上咯。咁但係調翻轉頭要還嘅時候就係跌嘅時候就會幫手沽埋一份咯。咁往往通常啲大跌市都係出現一個情況，就係當個 market 嗰個 moment 係大部分人只係沽，而冇人有膽識接，又或者冇人有錢接，或者 both，咁就會跌到冇底啦。咁而家嘅情況就正正係呢樣咯，因為其實而家嘅情況就係咁，你哋大家有 ETF 嘅人會點啊？一係沽咗，一係想沽啊。有冇聽到有人想買啊？唔覺係咪冇噶嘛？唔多噶嘛？咁有人走出嚟講話月供 ETF 嘅，咁你咪睇下咯。你睇下咪，你睇下有冇人跟咯會係啦。咁所以係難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自己小心啦。ETF 咧，即係呢段時間即係好多唔同嘅工具，即係好多唔同嘅款嘅 ETF 出咗嚟嘅。咁除咗 ETF 之外，仲有 ETN 嘅。咁記住咧，ETN 就純賭藥嚟嘅，即係可以唔賠嘅。或者佢可以執咗啊各樣，即係佢唔使揸 underlying 嘅，佢唔使揸嗰啲嘢嘅。咁但係 ETF 都正常都重要嘅，咁所以我覺得都還可以。但係你話 ETF 係咪完全冇風險？梗係有啦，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 derivative 嚟嘅，即係佢都係
佢都係 base on 佢話幫你揸住啲嘢喺後面揸住啲貨，你就信佢啦，而你買佢嘅嘢嚟嘅。咁但係會唔會真係100% 安全咧？咁誰知道咧？係咪？即係我只能夠講比較大嗰啲，你會相對好啲咯。即係 iShare 嗰堆就會好啲啦。iShare 最大嗰堆即係都係 SPY 啊、QQQ 啊，或者香港就盈富基金啊，因為始終都係政府揸莊啊，咁就好啲咯。但係你話其他嗰啲其實都係有啲難講嘅，係啊。嗯，咁呢個就自己睇。金會唔會繼續插？答埋呢個算啦。金高 price 好高 price 咧，其實就我覺得嗱，而家1498啦，即係1500都跌埋啦，有好多人傷心噶啦。即係尤其是咩上去嗰啲，我覺得其實咧個金就未必會繼續大插嘅，但係其實個金能唔能夠上翻去個關鍵咧，就係頭先講 risk party trade 嗰堆分幾時，即係冇得沽或者死咗或者差唔多咁樣咯。咁而家個動向應該係咧，其實佢哋應該3月係 redeem 得，即係 redemption 都幾勁嘅，即係贖回都幾勁嘅。咁然後輸咗加贖回咧就好啲嘅殘咗，衰啲咧就可能要接近埋單。咁如果你話接近埋單去清貨，估計應該都係下一季啦，係啦，即係應該第二季清埋貨，咁就差不多噶啦。咁你講個金可有啲機會，可能今年底有啲機會喺嚟緊呢1-2個月啦，即係可能4月啦，4月至頂多5月就會見底咯。咁都係頭先講嗰句啦，你 cash 嘅話就買啲咯，即係 cash 嘅話你可以買少少嘅，因為如果個世界嘅發展係會再差格嘅話，咁都應該 OK 嘅，係啦。等等先啊，陸龜你在嘛？嗯，你在嘅，在哦，點會唔咁得，在啫？咁得啦，聽你講，咁得啦，咁得啦。咪因為太靜啊，有陣時太靜，我會有啲擔心係咪有人死咗咧咁樣嗰啲你講呢啲係啦。好，咁就係喎，當然仲有好緊要嘅嘢啦，係啦。點啊？係呢樣啦，你係睇唔到嘅，就係都係好緊要嘅嘢，要介紹一下啦，就係呢個，當然就係呢個，係啦，係啦，就係我哋嘅輕輕一嘟啦，係啦，一嘟 PayMe 興力支持，係啦，雖然今日都係呢個突然嘅突發嘅特約啦，咁但係啦，唔好走住啊，你班友仔啊！講咗成個鐘有多啊，即係個幾鐘啊，但係都係啦，即係雖然係突發嘅特約，咁但係都一都 pay me 啦，咁你都知啦，好多皮費啊，大佬啊，星期六晚啊呢啲咁嘅時間啊，俾好多人喺後面即係背住咁樣喺度譴責㗎啦，先至開到呢啲 live 出嚟嘅，總之就。都係嗰句啦，香油啦，唔好煩啦，都廢話噶啦，真係。係啦，大概係咁樣啦。我見你都好似冇乜嘢問噶啦，有啲咩就再 PM 或者成啦。今日到此為止，差唔多。仲有咩講啊你？冇啦我。哦，咁好啦，咁停咯。又嚟，咁我哋播翻個歌俾大家聽下啦，係啦，係啦，係啦，好，拜好，拜拜。拜。斷咗未？未啊？好啦，而家斷啦，好啦，拜好，拜拜。拜。